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，今日同大家出沙田咧就睇龍柏山嘅一手現樓單位喎。好，我哋不如咁快出沙就上到嚟田睇下。龍柏山啦。今日睇呢個咧就1062尺嘅單位，我哋先入咗廚房睇睇先。咁廚房露台後邊咧就係工人套房。咁啊，門後邊呢度就係洗手間啦，公用嘅洗手間。咁我哋就再沿翻呢一度出去，望埋個廚房兩邊先。咁啊，發展商就預留咗呢個鞋櫃儲物櫃位。咁啊，先我哋睇埋個客飯廳，沿住呢一個走廊咧，就入去啲房間位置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就第一個房間。咁啊，景觀就會望山啦，同埋遠望翻去帝寶城啊嗰邊嘅。咁之後呢一個就客廁。咁另外呢一度就第二個房間。咁啊，景觀就相當開揚同埋相當宜人啦。咁另外呢一隻型號咧，佢就多一個叫做書房位置嘅。咁雖然話書房啦，咁佢都會有個窗喺度，即係唔會話係黑房嗰啲。咁啊，到主人套房啦。咁啊，發展商亦都會已經做埋呢一個嘅三節門嘅衣櫃。咁啊，望埋主人房呢邊個景先。好，咁啊，再入去主人套房個洗手間睇下啦。咁啊，沿住呢邊就再出返去睇多次。咁我哋就再望埋客廳個露台個景觀啦。咁發展商呢個露台咧就用呢個8節門嘅設計，咁啊兩邊都可以開盡晒佢嘅。大家睇完我呢個影片介紹，對龍柏山有興趣想去現場睇下嘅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。